今日嚟到廣州老城區，沿住珠江邊有一間重新開業、承載百年風味嘅飲茶名店大三元酒家。大三元酒家係坐落喺長堤大馬路，1919年開業。當年咧，佢喺廣州咧係第一間有電梯載客上落嘅酒家，而且咧出品味道都好好，品質又比較高，口碑都唔錯。咁佢開業冇耐咧就聲名大噪啦，成為廣州飲食界最高食府之一，而且仲要有唔少海外華僑咧翻親嚟廣州咧都指定嚟呢度食嘅。咁咧曾經咧佢都停業咗好長一段時間啦。咁呢個百年老店嘅品牌消失咧，令到唔少啲老熟客咧都好失望啊。2024年大三元酒家就重新開業啦。咁就話係由廣州白天鵝賓館嘅總廚、前大三元酒家資深師傅嘅弟子喺呢個長堤大馬路重新開業。佢而家個裝修咧就重新裝修過啦，真係比較現代化嘅風格啦。咁唔知佢個口味咧係咪仲保留咗傳統美味啊，定係已經係創新嘅新派點心口味呢？今日趁住去下午茶有做特價，有7.8折，咁就過嚟試下，睇下佢啲價位水平係點，同埋味道係咪真係仲可以保持到以前咁樣咁好味。今日嚟到廣州大三元酒家，咁曾經係老字號嘅大三元酒家喺廣州長堤馬路呢邊嘅。而家咧呢個大三元咧已經唔係以前嘅大三元嚟噶啦，重新開過。不過咧就裝修靚咗啦，咁然後就都係現代化咁嘅裝修啦，咁黑白為主啦，好似冷氣好高雅咁啦。咁但係點心咧其實算係又係中上水準嘅嗰啲價錢啊，中上價錢。咁其實咧就佢有下午茶就有折嘅，就7.8折。咁7.8折之後就都係中上啦，7.8折嗰個好啲啦，可以食多幾款點心啦。呢個係三滾小青龍粥。咁見佢個小青龍其實咧係殼多咯，肉又唔多喎，覺得好似麻麻地咁。不過試下啦，個粥鮮唔鮮味啦？趁熱食咗個粥先。有想搵嚿肉都會難啲喎，有尾嘅，尾嗰度有啲肉，搵嚿肉啊，尾嗰度應該滑啲啊，搵嚿尾巴旁邊度啦。跟住有啲菜心頭啊，咁樣薑絲啊咁樣嘅。好，入啖粥試下先。趁熱，粥都好綿滑嘅。而家試下個小青龍啦，小青龍啲肉咧都算實嘅，應該係新鮮青龍嚟嘅，但係肉唔多咯，嗰個肉唔係夠厚咯，即係好鬼薄身啊！鋼旁邊嗰個部位咧有少少粉啊，冇乜肉啊，有啲殼為主啊。因為頭先嗰個尾旁邊嗰度咧比較滑啲，呢度佢寫半隻，但我都好似冇半隻咁樣，加太碎啊，感覺唔到啊，feel唔到啊，半隻係咪真係半隻？就見到尾咁樣，等我試多一個啊，旁邊個肉睇係梅定係粉嘅定係咩先啊？汁就幾綿滑嘅，好薄啊啲肉，冇咩肉啊，都係殼多。都係攞少少佢啲蝦嘅鮮味嘅，其實冇咩好食。呢個都預點我寧願食蝦餃過啦，真係見到粒蝦，呢個麻麻地，好普通。好，跟住食蝦餃啦，佢蝦餃睇落都幾大粒嘅，冇乒乓波咁大，冇手指咁大啦，咁上下啦。OK 啦，睇落去都算係正常蝦餃啦，試下。個蝦好爽脆啊！我寧願食呢個，唔食嗰個粥啊！冇蝦嘅，呢個先有蝦。個小青龍好似冇蝦咁，有少少嗰啲鮮筍喺入邊。哎呦，跌咗出嚟。咁樣咯，我已經食咗1粒蝦仔啦，仲有啦，即係大概有3粒蝦度，咁但係啲蝦都 OK， 蝦都幾大隻。OK 啊，個蝦餃皮都唔會好厚，可以啊，呢個水準唔錯。碧綠人參餃，好試下呢個碧綠人參餃先，上面有啲魚子啊。
碧綠色嘅皮，喺入邊係餡係咩添？原來嗰度冇估錯啦，都係以豬肉為主啊！豬肉碎啦，冬菇粒啦，跟住有啲好爽嗰啲叫咩啊？粉果、萵筍，食唔出係粉果定萵筍啊？邊個萵筍啊？好爽，所以有啲芹菜，仲有豬肉都唔係好多，菇多啲，可以有菇多啲啊！試下牛仔骨，整啲生洋葱喺上面俾你送啊！試下呢個牛仔骨係點先？哇，好鬼大嚿骨喎！我下一啖試下先啊，骨好似好大肉，好似好細咁啊！有啲筋還可以啊！哇，好大條筋啊！黑椒味都幾濃。佢啲嫩肉粉有少少，唔係好多。下邊係咩啊？下邊就係菠蘿喎，竟然係。哇！下邊係菠蘿，罐頭菠蘿，你見下邊，好似菠蘿牛肉咁啊！我試下有個菠蘿添，我先食菠蘿啦。有少少酸啊，不過佢係罐頭菠蘿啲嚟，酸甜酸甜，還可以啊。好多水喺入邊，罐頭菠蘿。好啦，跟住我食呢個帶子餃啦，仲有個菊花上面嘅參湯，我要成嚿食先得可能。參湯黑蒜帶子餃呢度仲有一粒黑蒜，帶子旁邊一粒啊。我試下呢個參湯黑蒜先，係喎，有啲人參喺旁邊喎，原來旁邊呢度有人參喎，喺呢個邊邊度，跟住呢度有粒帶子，哎呀，係有帶子，試下先，應該要包埋個帶子同埋人參黑蒜一齊食。哇！有冇蛋上？哇！黑蒜好甜啊，個帶子都幾鮮，入邊主要係西芹啦、菇啦，跟住仲有粉果定萵筍啊？呢個係，我都係粉果啊！呢個係好爽啊！粒粒。同埋有個參湯浸住咧，嗰皮冇咁韌喎，幾好食。好似食緊啲水餃嘅灌湯餃啲咁，但係湯喺外邊咯。都 OK 咯，咁係咪？咁跟住係有埋啲參湯去飲埋。佢參湯有少少甘苦，又唔係苦嘅，即係藥材啲甘味啊，甘味，甘甜甜。你中意食人參嗰啲呢個唔錯，食埋啲花旗參喺下邊，一塊塊嘅花旗參，食埋個菜先。本來應該第一個食菜嘅，而家已經打破呢個規律啦我。菜好多油啊，上面全部都係油嚟嘅。OK 啊，菜心都爽。
係唔中意咁多油，下次要叫佢走油先啦。明明下面浸住水，上面咁多油嘅，淋得太多油落去。我可以食炸嘢，鳳尾炸芋角，鳳尾即係有蝦啦，我試下呢個先食呢個炸蝦添。哇！呢啲千層酥好正，好想舐下添。哇！好多料啊！哇！食嗰陣要小心啊，俾嗰啲酥咧，嗰啲碎咧焗親我個喉嚨啊！啊，入邊好多料啊！除咗有芋角之外，仲有豬肉啦，跟住又有啲萵筍粒啦，仲有啲菇粒啦。哎呦，跌咗啦！專食啲炸嘢，而且佢嗰個燒汁都幾好味，唔鹹口 OK。啊，仲有甘筍啊，原來入邊甜甜地 OK 啊！哇！佢個蝦我食唔到嘅，點解？蝦喺邊啊？仲有啲豬肉嘅喎，個蝦仲俾個味炸噶，其實喺後邊啊，我知啦，我仲有後面先。啊，見到啦。咬開佢先見到。嗱，而家見到啦，超大粒蝦，個蝦係好迷你嘅一粒啊，冇蝦膠入邊一粒蝦咁大啫嘛，即係係咁以為一路個味出嚟，所以先俾粒蝦你。前面都係豬肉，突然間啲咁多蝦味。好假咯呢個，嗰個蝦味唔係真係有，就邊入邊有蝦，入邊其實只有一粒仔蝦，啊仲好硬添呢個蝦炸到，蝦味都硬唔到啊！最好食都係啲碎碎，其他都冇咩。馬呢個有少少牙線我覺得，過不對版。前面個芋角同埋啲豬肉蝦都好食嘅，不過你 expect 佢入邊有埋蝦噶嘛，好特別啊！豬肉加蝦點知唔係啊，冇蝦。係咯，得個裝飾用嘅呢個蝦。好啦，我哋食呢個係日式三文魚撻。對比下同之前食過嘅日式三文魚撻咩分別啊？之前嗰間銀燈食府都有三文魚撻嘅，呢個又係三文魚撻啦。但係之前人哋係一塊三文魚喺面嘅喎，呢個就收咗入去啊，芝士多喺上面啊，都係嗰啲酥皮、千層酥皮、蛋撻皮嗰啲。咬開有三文魚，我再咬開啲先。咬開有三文魚同埋有芹菜，有菇。芹菜多過三文魚，三文魚一半之後咬一半之後就冇咗啦。就係入邊都係芹菜啦，呢個唔似人哋咁真咯。銀燈起碼成塊三文魚上面見到喺入邊，你而家鬼鬼鼠鼠喺入邊咧，你就冇一半都唔知原來。而家係芹菜多，送辣椒後邊都係芹菜，見唔到三文魚嘅菜都。應該你係第一啖，如果你大啖嘅話咧，咬咗三文魚之後咧就冇啦。如果你細啖嘅咬咗第二啖都仲有嘅，一半到啦。唔係話冇三文魚啊，全部都芹菜，好炸呢個。同埋呢個皮咧冇我好食啊，嗰個皮脆好多啊，呢個皮咧
雖然都酥，但係酥化得嚟冇咁脆，冇嗰個炸得好食。呢個有啲失望啊！呢個我似呢個芝士牛油果卷，食呢個爛爛地但係最大呢個先。哇！好多芝士喺上面，我一劈芝士，一粒仔嘅嗰啲叫咩？三文魚子一粒仔。試下呢個先。有牛油果啦，跟住有嗰個甘筍啦，有木耳喺入邊啦，有少少芹菜啦，好似有少少齋嘅感覺喎。牛油果都幾多嘅，但係食到有啲咁多嘅豬肉碎，啲咁多，冇蝦㗎，咩都冇啊。係啊，真係啊，撩開啲，撩開入邊咩係？都係菇同埋木耳同埋牛油果、甘筍絲、芹菜絲為主。哦，仲有萵筍，都幾上口。呢個係咪萵筍嚟？嗰啲咩乾嚟咧？好爽。好多芝士啊！好食啊！呢個芝士好食，好肥啊！味道唔錯呢個。其實佢嗰個芝士咧就有啲芥辣沙律醬嗰啲，芥辣再加叉燒甜醬，同呢個三文餐嗰一樣嘅其實。OK 啦，整體嚟講都味道幾好啊，不過不失啦。不過就係呢啲有啲假咯，即係你三文魚又唔俾多啲咁樣。呢個蝦又係得個蝦尾，你又唔整埋入去，個蝦大少少到啦，跟住得啲咁多。呢個小青龍就最衰啦，得啲咁嘅殼。咬唔到幾多肉嘅，呢個係攞個味嘅就小青龍。呢個千祈唔好點啊！唔好以為佢有好正，好有小青龍嘅半隻咁樣，個圖就畫出嚟好靚喎，個菜單 menu 上面就好靚，但係實際上麻麻地。好啦，普通啦就係咁。最好食都係蝦餃同埋呢啲其他餃比較好食啲。牛仔骨其實都比較大嚿骨，肉都比較偏少啲。